專輯嚟到咧，俾你簽翻個大名。不過喺呢個時候嘅話咧，當然啊，大家咧都會好專注嘅就係今次呢一個專輯咧，想問一問有關嘅就係裏面究竟有啲咩嘅歌曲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咧？其實今次個專輯咧，其實都幾，我覺得有啲突破嘅。因為每一次嘅一啲新嘅一張專輯啦，都希望係有啲新嘅一啲元素俾大家。咁包括今次其實因為有好多歌其實都係會係貨之前啱啱完咗呢個演唱會去表演俾大家睇啦。咁所以入邊今次其實都幾多一啲 upbeat 嘅歌，係啦。咁入邊有啲比較其實新嘅我都新嘗試嚟嘅，一啲係真係 R&B 嘅歌。咁同埋包括我哋希望將成隻碟係串連埋一齊，所以中間係有啲music 嘅嘢，係可以令到大家係由頭聽落嚟嘅。哇！咁啊，大家咧就係如果係擁有呢一隻碟嘅話咧，就可以感受到咧即係中間嘅呢一種誠意喺度。嗱咁啊，當然啦，裡面嘅話，總之你有好多大家都會中意睇嘅就係你 TVB 嘅劇集裏面嘅主題曲啦。所以其實真係好抵啲㗎，一定要擁有嘅。係有埋 DVD 送㗎。哇！太好啦！嗱，既然係咁嘅，我就想問一問啦。咁喺製作呢一隻碟嘅時候嘅話咧，會唔會好辛苦？同埋咧喺錄製嘅時候嘅話，你自己會唔會係工作都買得困難咧？其實都有少少趕地嘅，因為啱啱先拍完一套古裝，咁跟住就要即刻準備演唱會，咁又要排好啊成，又要準備呢張專輯。咁其實入邊有一半嘅歌咧，係喺1個月之內連作曲、填詞、編曲、錄埋再 mix 排好，係啦。咁所以都係即係好彩啦，即係叫做都順利啦。係啊，但得出嚟嘅成績非常之好啊，係咪啊？大家中唔中意啊？OK，嗱，咁其實咧我就知道咧，就喺裏面嚟講嘅話咧，亦都有好多頭先你有講到啦，亦都係希望可以擺到喺我哋嘅演唱會裏面嘅。啱啱舉行過嘅演唱會嘅話咧，現在自我感覺係咪仍然繼續良好啊？其實我而家自己仲喺度回味緊，係㗎，每日都不停回味緊。咁當然個演唱會咧，希望跟住嚟不久嘅將來咧，仲可以帶到唔同嘅地方嘅。係。咁同埋當然入邊其實好多新嘅歌曲咧，即係大家可能覺得新之餘咧，除咗個音樂之餘咧，我都希望到時可能會有機會俾大家睇到嘅視覺上面嘅嘢。視覺上面嘅嘢唔係賣個關子啊嘛，可唔可以同我哋講講係邊方面視覺上面嘅嘢咧？當然，你個 MV 啊，當然係MV 啦。我跟住落嚟仲會拍多2隻 MV 嘅。哇！咁過幾日會拍多2隻 MV，咁到時好快大家都有得唱。大家就要留意啦，好唔好啊？同大家咧分享咗有好多有關於咧，就係我哋今次咧就係 LF 呢一個嘅專輯裏面嗰啲咧錄製嘅時候嘅苦與樂啦。當然喺呢個時候嘅話咧，我知道今日咧有好多朋友咧都係專登嚟到元朗廣場呢一度咧，想同阿峰有一個近距離嘅接觸嘅，係咪啊？所以我安排咗有2個嘅遊戲。先第一個遊戲嘅話咧，其實咧一講出嚟嘅話咧，就係講你㗎啦，就係齊齊錯。今日阿峰錯。